Hello，歡迎大家返嚟 Viva Vera 分分享享樂。樂。咁啊，講咗咁耐啦，我哋不如講下究竟而家有啲咩安全座椅，或者有啲咩選擇可以俾大家去配合下呢一個新嘅交通法例啊？哇，呢樣 Kara 你應該做咗好多資料搜集咯。不如我哋首先講咗零歲，即係嬰兒嗰款安全座椅先啦。好啦，嗱，首先我哋講，其實佢都唔係0至3嘅，通常咧0至12至15個月嘅，係即係講月數啦，即係 BB infant，我哋就講月數嘅。係係咁都有好多時，即係一定係嗰啲一嚿好似都話好似個太空座椅咁樣嘅，即係包到個小朋友實一實嘅，包到小朋友實一實嘅。係係咁佢咧就會係有，其實都唔係好多選擇嘅，因為咧佢一定要保護住 BB 個頸。所以你見到佢一定係即係 Luna 形狀，即係好似一個攬枕咁嘅形狀嘅，係抱住彎嘅，唔會好似而家我哋啲卡士咁，小朋友可以坐直噶嘛，因為 BB 未坐得直噶嘛，係啦。咁喺咁嘅情況之下，有幾隻嘅，即係有啲就係可以我知有個品牌係 D 字頭噶啦係，D 字頭品牌佢就可以係一個手推車，跟住收起個轆之後就直接擺上個車度咧，就可以直接當埋係嗰個卡士嘅。咁就用安全帶扣實佢嘅，呢個就係我小朋友細個嘅時候用嘅，咁我覺得都幾好用嘅。咁嗯但係即係你又可以好方便啦，因為我落車一抽佢出嚟就已經變咗 BB 車啦，同埋 BB 瞓緊覺嘅時候咧係唔需要喐佢嘅，因為佢係由頭到尾都係喺卡士入邊，或者喺嗰個我叫 stroller 入邊啦。咁佢瞓着覺係最好啦，因為你唔使抱起佢啦，喐親佢又唔使除安全帶，又要箍翻佢啲手手腳腳，咁呢個係最方便。咁但係當然呢個亦都係一個即係價錢上嘅考量啦。係係其實係佢都我如果冇記錯，佢都唔係好貴嘅，佢係3000零蚊、4000蚊，而家可能係啦，3000幾蚊一架。咁佢唯一我覺得佢我自己用啊，我覺得佢一個我會覺得爭少少嘅就係因為佢係接得埋咁，同埋佢都穩陣嘅，但係只不過我唔可以好似其他BB 車咁，我掛好多重嘢喺佢度。係係即係有係啲 BB 車冇中意掛好多勾啊，佢跟住掛好多 BB 袋喺嗰度咧。呢個咧就唔可以掛重，即係太重嘅 BB 袋啊。咁所以我嗰陣時用咧，我孭一個我哋叫媽媽袋啦，跟住之後咧就推住個 BB 車咁樣咯，係啦，或者佢可以晾住少少一個細嘅 BB bag 嘅，但係就唔能夠話又奶樽又成咁，因為佢個重，因為佢接得埋噶嘛，咁佢係啊一定係啊係啊。有一啲價位上嘅考量啦，同埋佢個安全嗰個重心問題嘅。咁所以哦，呢個咧但係如果你話你純粹同佢行街啊，你唔需要特別地你車出車入，譬如嗰陣時搭的士或者搭即係網約車咁樣啦，咁你可以係就咁一抽起佢，咁就擺上架車度，跟住就攬咗安全帶佢，咁 BB 就可以 hit 即係 here to go 咁樣。咁所以就我覺得呢個係幾好嘅一個選擇。嗯嗯咁但係如果你冇呢啲嘅，即係你自己有自己嘅車，你想我又唔想，我有一架已經有一架 BB 車啦，我唔需要再多一架 BB 車啦，係咪？咁嘅情況之下，你就可以揀翻一啲真係 for 0至12個月或者15個月嘅齋係用喺卡度我哋叫 ISOFIX 啦。ISOFIX 嘅意思即係話咧，呢度講少少啦，可能有嗯啲家長都唔係好知。ISOFIX 係一個國際嘅標準嚟，咁佢係喺你個座椅、嗯，你個背椅同埋你坐喺度嗰係係個位，所謂嗰個攝位，即係你 pat 嗰個位後邊咧，就有兩個鐵扣嘅。明白。咁兩個鐵扣咧就愛嚟扣住你個卡 seat，有兩支棍突出嚟嘅，即係後邊嗰度就會卡住咗嗰兩支棍咧，咁就愛嚟fix 死個卡 seat 嘅。係啦，等個卡 seat 喺撞擊嘅時候會卸咗啲力，同埋會 fix 死咗就唔會喐，唔會向前喐或者向左向右移，咁而增加佢個 protection，佢個保護性嘅。咁呢個係而家大部分新嘅車都已經有㗎啦。嗯咁但係通常呢樣嘢咧就只得後座左右兩邊嗰兩位有嘅，係啦。咁或者係而家有啲車嘅副座駕前邊副座駕個位都會有嘅。咁而有啲車就直頭好啲嘅車，即係唔係好啲嘅車，暫時我都未冇特別去揾嘅研究。中間後排中間個位都會有 ISOFIX 嘅，呢個就比較少啲見。我暫時都冇特別去揾過邊架車係喺後排中間係會有 ISOFIX 嘅。嗯咁另外仲有一隻就係我哋叫 seat belt 啦，即係用安全帶係去固定嗰個卡 seat 嘅。咁嗰個卡 seat 由 D 字牌，我話之前嗰隻 D 字牌嗰隻哦。stroller 再加安全帶扣佢。
但係咁細個小朋友都得嘅咩？係，淨係用你後座車嗰個安全帶就可以扣到。嚇，淨係用車嗰個安全帶扣住個 BB 啊？咁細個得咩？唔係扣住 BB，扣住個卡士，因為你個 BB 係嗱，其實因為你個 BB 咧坐咗喺個卡士入邊，佢自己已經有個 five point harness，係啊係啊係啊。即係佢有呢個5點嘅安全帶扣住咗個 BB 嘅，因為你扣 stroller 已經有啦，所以其實你唔需要喐 BB 嗰個本身嘅 stroller 入邊嗰個安全帶嘅，佢係將你個卡士，即係你個車嗰條座位上面嘅安全帶係。箍實咗，用佢教你嗰個方法箍實咗，翹過咗佢，佢有啲呃位嘅，可以攝嗰條卡，即係嗰條安全帶落去咧，咁就箍死咗、扳實咗、扶實咗佢嗰個卡士，咁跟住就扣翻個掣，咁佢就固定咗嗰個卡士位。哦，咦，咁我知喎，因為即使唔係話咁細個嘅 BB 啦，我而家用緊嗰個卡 seat 咧，係我唔記得係因為咩原因用唔到個 ISOFIX，咁所以而家都係用翻個安全帶咁樣去係固定嘅，係咪真係有兩款啊？即係意思？係啦係啦，咁而家有好多隻嘅。係啦，兩款，即係一隻 ISOFIX，一隻就係安全帶式，亦都有一啲安全座椅咧，係可以兩種都用到嘅，即係安裝到嘅。咁你買嘅時候咧，就要留意下首先要留意下隻嘅車係用邊一種嘅安全可以，因為如果有啲舊式啲嘅車咧係冇 ISOFIX 嘅，咁你就只可以揀安全帶安裝嘅嗰啲安全座椅。咁但係安全座椅安全帶安裝嘅安全座椅咧，可以選擇嘅唔係好多喺香港。係哦。啦，即因為越嚟越多人有 ISOFIX 嘛，所以喺用安全帶嚟固定嗰啲咧，個選擇會越嚟越少噶啦。係啦，因為大家都已經用 ISOFIX 啦嘛，係啦，咁所以就變咗呢一樣嘢，大家要留意下啦。誒，我又有嗯啲唔明喎，因為我本身我哋譬如好似我哋架車咁，我哋架車咧，我哋睇過咧，其實佢係有 嗯，ISOFIX 嘅，但係最尾咧，我哋係用唔到嘅，係用咗嗰個 點解用唔到嘅？我都唔記得咗啦。因為我唔知你用唔到嘅定義係乜嘢，即係用唔到係我哋最尾冇用到㗎，我記得佢有呢個設計嘅，但係我哋冇用到。好似最尾係個位置定係因為嗰個大細啊，跟住就而家我哋係用翻嗰個安全帶扣住嗰個卡 seat 咯，就冇用到個 ISOFIX 啊，其實。咁我又唔知喎，因為正常 ISOFIX 有兩隻嘅，ISOFIX 有啲咧係直接扣落去就得嘅，有啲你買嗰個安全座椅嘅時候咧，佢會有一嚿嘢係俾你套落個 ISOFIX 度，跟住先再插落去嘅喎。咁所以我唔知你係咪因為冇用嗰嚿嘢，即係我都唔知你點解話用唔到，因為正常 ISOFIX 係 standard 嘅，即係國際嘅標準嚟嘅，所以佢個闊度啦，佢嘅大細啦，所有嘢係任何車都啱嘅。即係唔會話係啦，即係如果你個安全座椅係話係用 ISOFIX 嘅，你係任何架車嘅 ISOFIX 都一定 fit 到落去㗎，係。因為佢係一個國際標準嚟㗎嘛。係啊，佢唔係一個話呢架車嘅 ISOFIX 係10cm，個 ISOFIX 13cm，冇呢樣嘢㗎，佢係一定係同個 standard 㗎。係啊，咁所以哦，長知識，我長知識喎。唔緊要啦，揾日我同你咁熟，我揾日我幫你望一望，我幫你望一望點解你解決唔到嗰件事。喂，我用咗咁耐，用咗咁耐都唔知。因為你都冇問過我呢件事之前，因為所以我就唔知你有呢個 issue 啦。唔係啊，我以為係用到就得啦嘛，我唔知道原來係有兩種，即係唔同。不過嗱的確我覺得其實喺一個佢哋叫國際標準啦，因為其實佢呢啲全部都有安全嘅規定啦，ISO 幾多幾多幾多咁樣去證明佢個安全嗰個程度係咩啦。咁無論係安全帶定係 ISOFIX 咧，其實 suppose 佢哋嗰個保護程度都係一樣嘅。係係。係啦，即係唔會話因為佢係安全帶咁就冇咁安全咯。只要你根據佢哋個安裝方法正確安裝嗰個安全座椅嘅話，係啱佢哋嗰個 instructions 嘅時候，你嘅保護其實同 ISOFIX 係一樣嘅。咁但係 ISOFIX 係方便啲，就係因為你唔使利用咗嗰條安全帶去做嗰樣嘢咁解啫。咁所以就變咗呢樣嘢就會多一個選擇咯。同埋因為 ISOFIX 嘅選擇多啲，你又會覺得啲款式靚啲啊，咁即係你要開心啲咯，選擇咧，我會覺得。係啊係啊係啊。咁另外再講翻頭先嗰個嬰兒 infant 個 carrier 啦，咁嗱大家要考慮㗎啦，就係啦，因為好多時咧有幾款嘅就係嗱嬰兒考慮就我頭先講咗可以做兩種
做 stroller，再轉嗯，上去做卡士嘅。除咗 D 字鞋嗰個牌子咧，其實我都見到出邊而家有幾隻大牌子咧，都有呢一種嘅做法，即係已經可以有呢一個 option 㗎啦。咁但係另外一樣嘢就係話，infant 嗰啲由零開始啊，即係0月開始，0個month開始可以用嘅嗰啲卡士咧，其實大部分咧都會比較包啲，即係你會見到咧個小朋友好似好逼咁嗯，啊，你明唔明啊？即係佢，但係呢個係佢特登做嘅一樣嘢嚟嘅，佢一定要厚身啲。點解佢會咁樣做？就係因為小朋友咁細個，佢其實係軟腍腍嘅，嗯，佢一嚿毛毛蟲咁樣噶嘛，即係你好軟噶嘛佢係。咁所以咧，萬一有咩事嘅時候咧，其實佢係要用個卡斯係直頭好似一係係，個，即係一個 cocoon 我哋叫做，即係好似嗰啲繭啊，即係毛毛蟲咪結繭嘅，嗰啲 cocoon 咁樣包住佢去 protect 住佢嘅。係啦，而減低個震盪啦，減低佢對佢個頸嘅係，傷害，佢脊椎同埋佢個頭，最緊要係佢保護佢呢一樣嘢嘅。咁所以點解咧？你會見到佢擺咗落去點解？哦，點解會好似個 BB 喐唔到咁樣嘅咧？其實即係只要佢有嗯，少即係正常嘅喐動，因為 BB 其實都唔係好大喐動係，嘅啫。只要佢唔係即係逼到咧，哦，我唞唔到氣啊咁樣。咁咧，基本上咧嗰個卡斯咧都係對佢嚟講係安全嘅。同埋咧，記住啦，好多時咧我都有見嗯，過家長咧係擺咗個 BB 落去，但係嗰條安全帶扣咧鬆飄飄嘅，即係佢個 five point harness 個安全，即係嗰啲 BB 嗰啲嗰個卡斯啦，佢本身自己有嘅，唔係用車嗰個卡斯去攬落 BB 度噶嘛，佢係自係，己嗰個卡斯已經有一個叫 five point harness，即係5點嘅安全扣去扣住個 BB 噶嘛。我有見過家長啊，小朋友 BB 好熱啊，佢或者佢唔中意箍住啊，就嚇，將佢因為正常應該咧係啱啱勒個膊頭位。勒到佢心口或者個腰嗰度中間個位啦，跟住之後就總之條線應該係直嘅，即係嗰條帶係應該直嘅。哦，其實佢就唔係鬆嘅，個小朋友即係可以伸隻手出嚟，遞隻腳出嚟都得嘅。咁嘅情況之下，萬一有係，一個衝擊力咧，小朋友就會衝咗出嚟啦，因為你條安全帶鬆嘅，咁佢就會拋咗佢出嚟。其實咁就 protect 唔到佢，因為你一拋，因為佢一離開咗嗰個籃啊，嗰個安全座椅嗰個提籃，嗰個嬰兒嗰個籃。佢個頭就得唔到 protection，佢條脊椎就冇嘢承托住，佢就成條脊椎，你就好似一個 slime 咁咯，即係我哋小朋友好似玩緊 slime 咁嘛。嗯，你諗下一個 slime 擺喺你鬆，手度，你用一個弧度拋佢出嚟掉出去，咁佢咪就係俾人掉出去嗰嚿 slime 咯，你明唔明啊？咁所以呢樣嘢其實我都要即係好即係想提醒翻啲家長啦，係啊，即係唔係話你要箍到佢嗯，實一實，即係實到佢唞唔到氣。但係每一樣嘢佢哋都講到明話係，其實每一個 instruction 都講到明，其實你必須要有一定嘅約束，先至係可以做到個 protection。就係當佢拋有一個衝擊力撞佢嘅時候，佢係唔會離開太多，被拋出咗個安全籃嘅，咁先至做到個 protection。我哋都係嗰句啦，即係我講咁耐都係嗰句。平時冇嘢冇事冇幹，大家都希望冇任何交通意外嘅。但係交通意外，咩叫意外？就係你意料之外嘅嘢，你係冇辦法去預料嘅。就算你坐喺架車度等緊人，拍咗 pullover 好安全，架車唔係行緊，都可以 touch wood 係一架大貨車或者一架車慢中中撞埋你度，就喺你 BB 嗰邊撞過去，咁就係意外嚟㗎啦已經。咁所以冇話咩叫做哦唔會㗎啦，應該唔會有啦，我揸得好安全啊，即係都係嗰句意外就係意外咯。咁所以點解要做安全措施要做到咁足就係咁解。咁另外再講啦，就係嗱，因為咧有係0至12個月啦，有0至15個月嘅，咁大家要考量一下啦。啊，喂，我做到15個月係咪就已經呢個卡式就唔用得咧？係咯，我都想知喎，其實你點知道要換咧？係咪隻腳頂趾啦，即係好似鞋咁樣，隻腳已經長過個籃啦？其實咧，佢除咗有月份嘅，即係一個歲數嘅限制之外咧，其實佢有重量同埋高度嘅限制嘅。即係佢可以話係可能係0至12個月咧，可能就係可以去到15kg。咁跟住就會話俾你聽，哦，大約個小朋友可以坐到105cm。我記得我嗰陣時嗰個係105cm嘅，即係話個小朋友高度個長度105cm。咁但係我小朋友係坐唔到去到105cm。誒，點解咧？因為咧，佢係好大份，即係我小朋友係好大份，佢係好肥，即係佢細個嘅時候係好肥嘅一嚿飯團嚟嘅，即係一個保齡球咁重啦。即係我咪講咗呢一種嘅提籃式嘅安全座椅係好包身嘅。咁你喺咁嘅情況之下，我個小朋友坐咗落去咧，即係尤其是冬天嘅時候咧，或者厚身少少嘅衫咧，覺得好逼咁啊！都會令到佢好逼，同埋佢真係好逼啦已經。佢真係好逼啦，即係我係未夠佢所講嘅嗰個15
個月咧，我就已經換咗一個大少少嘅卡士俾佢。而我哦，換大少少嘅卡士咧，我嗰個都係我都唔係好記得，因為有啲卡士係0到3歲嘅都，係又或者有啲卡士係12個月或者9個月嘅時候6個月至9個月就可以去到3歲、3、4歲咁樣係。嘅卡士，就係我第二個卡士。Kara，我有係。問題啊！我想問下咧，你頭先講嗰個提籃式嘅卡 a 咧，係俾啲初生去到大約1歲零嘅小朋友啦。咁如果我即係想買一個卡 a 咧，就係、可唔可以由0歲，即係例如坐到4、5歲咁樣嘅咧？誒、其實都得嘅，嗱，不過咧嗱，如果我冇記錯啊，我唔記得 exactly 歲數，因為咧我嗰陣時都係咁睇嘅，咁就0歲，因為0歲到最少18個月啦，如果我冇記錯，最少18個月定唔知15個月咧，你係必須你嘅小朋友卡 a 咧係 rear face 㗎，即係 rear face 即係係，佢係向後嘅，向後嘅定義，因為嗯，嗱你而家咁樣咩叫向前咧？向前就係小朋友同你同叉車嗰個人望嘅方向係一致嘅，就叫向前。你揸車向前揸，你望擋風玻璃向前邊嘅，咁呢個就叫 front face 嘅卡 a rear face 嘅即係向倒後啦。咁即係個小朋友佢係望住車尾嘅，係啦。咁咧，如果我搞錯咧，應該呢一種提籃式或者係0至到幾多，佢都係可以向，都係，係會望後邊嘅。點解要有呢個原因咧？就係因為咧嗱，你自己 imagine 下，當你個人坐喺度，係啊，係啊，係如果啊，係啊，你撞車或者你後邊俾人撞，OK？你個人係先向前，再向係後，係係，見唔見到？即係你個撞擊係咁噶嘛？你後邊撞，你個人就會向前，跟住之後，因為有個撞擊力撞到嘢之後，再會向翻後噶嘛？所嗯，以點解你哋啲車你哋會有個嗰個叫頭枕，就係我嚟晾住你個頭骨同你條頸。當你有俾人撞嘅時候，你有一個 protection，係咪？大人嘅呢個係。咁而 BB 都係一樣有嘅，但係因為佢向前撞，第一下嘅撞擊佢力佢就係向前係啊，啦。係啊，係啊。即係我哋坐喺司機位向前，但係你諗下，如果 BB 係望咗後邊嘅時候，佢嘅撞擊力佢咪向後咯，係咪啊？即係倒後嘅過山車咁，係啦，倒後過山車咁，你明唔明白？咁係，佢咪已經先做咗 哦，protection 咯，因為佢個係包住佢噶嘛，包住佢條頸同個頭係啊，係係，係啦，包住咗，所以佢第一下衝出去嗰下，佢係俾人托住咗嘅，知唔知啊？即係佢係俾你個卡士托住咗嘅，跟住先再係係，看翻轉頭嗰下已經係個力係細啲㗎啦。哦，咁所以咧，呢個係如果冇搞錯，大部分嘅 BB 即係真係0歲開始嘅卡士係一定係 rear face 嘅，係啦，一定係 rear face。去到好似係我真係唔係好記得，我手頭上又突然之間冇咗呢個 information。哦，即係可唔可以咁講咧？就係話，如果係好嗯，細個嘅小朋友咧，其實最緊要咧，即係無論佢嗰個卡士係咪一係個可以成長型嘅卡士啦，其實佢都會係係好包嘅。即係佢都會係對。好包實實個 BB 啦，跟住同埋佢係佢安裝嘅時候咧，係唔係向前面嘅，而係望住後邊嘅，係咪咁樣咧？係啱，嗯嗯嗯，同埋就係佢要向後咧，係向後到一個月好似我記得我嗰陣時咧係做到最盡嘅，佢2歲前我都仲係 rear face 嘅。嗱，咁點解咁講咧？因為嗱，你頭先就係講翻你頭先0歲，而家我頭先講嗰啲就係0至12個月或者15個月啦。咁你頭先亦都問咗我有冇0歲到唔係，即係0歲到4、5歲嗰啲成長型卡士啦，成長型卡士都 OK 嘅。咁但係咧，我第二部卡士，即係除咗第一個 BB 型嘅嗰個 stroller 卡士之外咧，我到轉第二個成長型卡士嘅時候咧，我都有考慮過晒所有嘅卡士，即係睇過晒好多卡士啦，即係未知所有嘅，即係好多卡士啦。咁我有睇到嘅就係話0歲去到4歲咧，我會揀可以 convertible，即係可以轉方向360度，係啦，轉360度嗰個卡士，即係個卡士咧，一嚟咧，因為我唔係嗰啲七人座車嚟嘅，我係私家車，我開門嘅，即係我開門係向外開，就唔同好似七人卡士咧係 sliding door 嘅，嗯，即係趟門。趟門咧，咁你就可以企喺側邊，容易抱個小朋友出嚟嘛，係咪先？即係你個門開咗，但係我係必須要側邊開大道門先至可以抱到個 BB 出嚟。係咁如果係咁樣嘅話，咁你知香港嘅停車場有幾闊啦，係咪先？我有陣時我哋自己出嚟都攝住出嚟，係咪係啊先？係啊，都開唔到道門，咁我點可能將個 BB 向前望嘅時候，我可以開條罅就抱到佢出嚟咧？嗯
啱唔啱？咁所以我嗰陣時咧係用呢樣嘢，我就買一個貴少少，真係貴，真係貴啲嘅。我嗰陣時都有啲心痛嘅，係係，啦。咁係貴嘅，可以360度轉嘅卡士。咁即係你同佢坐上去嘅時候，你可以將佢轉咗去向個門口90度轉向我門口。係。你擺咗落去，攬好晒安全帶，整好晒之後，再轉翻佢去前或者後啦，哦，咁你即係條個方向腰都舒服向前。啲。係咩字係啦，頭嘅咁你牌子啊？其實嗱，有好多字頭嘅牌子都有嘅，係咩？你只要揾一個叫可轉式 convertible 嘅就得㗎啦。其可實係啦，轉式。即係我自己用嘅嗱，我自己用嘅係德國牌子嚟嘅，係啦，我自己用係英國同德國嘅牌子嚟嘅，嗯嗯係啦，嗯嗯。咁所以即係呢樣嘢，我覺得係個人喜好嚟嘅啫，即係我嗯嗯。會比較相信德國人嗰個嗰個製造嘅，咁係。但係因為而家好多品牌其實背後可能都已經係唔係完全喺德國製造㗎啦。嗯嗯嗯。又或者唔係歐洲製造啦，可能已經部分嘅工序已經去咗其他地方度嗯嗯。製造啦。咁所以我諗大家可以自己再研究下，究竟你哋着重嘅係乜嘢咧？即係咁，即係你自己想考量嘅係乜嘢咧？咁當然有好多因素要考量啦，金錢啊、嗯。款式啊、colour 啊、布料啊，即係好多樣嘢。小朋友中唔中意坐上 O 唔 OK 啊？即係嗯嗯。即係呢啲都係要考量嘅嘢嚟嘅。咁但係嗯。只要我覺得佢已經符合咗政府嘅安全嘅即係安全嘅標準，咁我覺得大家都可以嘅。咁而家 convertible 咁就我轉得啦，轉得嗰樣嘢其實用到4、5歲。咁另外就話，譬如啲你所講嘅，去到0歲，去到12歲都用得嘅，即係可以用12年嘅。係咩？有咁長時間可以用到嘅咩？或者未必係0歲，可能係3歲去到12歲，係嗯。啦，即係有啲係成長型係3歲9年嘅。咁但係嗰啲咧，我自己個人咧就唔係好 prefer 嘅，係點係啦。解啊？佢當然就話係會可以用到咁多年啦。有唔同嘅箭咯，我睇過，係啦。係啦，咁首先嗱，又要考量嘅係咩咧？嗱，首先其實佢哋都係膠嚟㗎啦，係啦，即係嗰啲物質主要都係膠啦，係啦。咁膠你喺高溫嘅情況之下，其實係會曬得多都會 crack 嘅，好容易 crack 嘅，嗯。係咪啊？咁所以你諗下啦，你自己嘅車啦，唔好講卡士啦，淨係講你自己嘅車，你自己嘅車嘅皮啦、車嘅布啦，或者車嘅入邊嘅膠，即係嗰啲車入邊嘅一啲零件啦。係啦，或者你手柄嗰啲，你曬得多、曬得耐，你長期曬住嘅時候，或者係你長期用咁多年之後，佢都會有一個乾化、老化嘅跡象啊嘛，係咪先？嗯嗯嗯。更何況係一個卡式，係咪？佢都係車入邊嘅嘢，咁而係是香港而家咁高溫，好多時哦，你係。泊喺街，可能你平時自己屋企泊係泊有蓋停車場冇問題，係咪先？已經好啲啦。但係你出到街，可能有時要泊爛地停車場喎，泊露天停車場喎。又或者你去即係總之你去室內嘅地方，你可能有好多時間你都係要曬住嘅。係。你室內嘅溫度，你嘅車入邊嘅溫度好多時，就算你貼晒燙，即係擋 UV 嗰啲玻璃啊，你室內嘅溫度都可以係50-60度喎。咁你長期你室內嘅唔係室內，你車入邊嘅零件，包括你個卡士喺咁高溫嘅情況之下，佢係一膠嚟嘅，係咪先？咁佢都會老化噶嘛。同埋你小朋友會喐嚟喐去啊，即係又撞擊啊，又剩啊，即係你明嘛？即係會整污糟佢啊，又會掗下佢啊，即係你明嘛？咁佢都會有可能有 crack 噶嘛，係咪先？咁你覺得你嗰個卡式係咪真係可以 maintain 住最高嘅 protection for 9年咁耐？哦，我又冇諗過呢個問題喎。係啦，即係呢樣嘢係我都係睇翻嚟嘅，但係我覺得佢好有一個 point 係我會考哦。量。係係係。呢個咁啱講開，有好多人會買二手嘅卡士。係，我啲朋友都問我。因為二手嘅卡士咧，其實有幾個 point 要考慮啦，係啊。就係因為年份問題。首先一個卡士最緊要嘅係嗰個卡士，唔係嗰個卡士用，係嗰架車佢用個車用嗰個卡士嘅時候有冇撞擊過？係係係。撞擊過即係譬如好多時有啲人你唔知嘅買二手卡士咧，其實我覺得係好除非你自己朋友啦。係啦，即係送俾你，佢知道自己有冇撞擊過，即係譬如可能有冇撞過車啊？因為一旦有任何嘅 collision，係。即係架車有任何俾人撞過嘅，就算唔係撞你 BB 車，即係 BB 卡士嗰邊都好啦，或者兒童座椅嗰邊都好，係係。其實已經係有一個撞擊力啊嘛，你成架車都 impact 咗㗎，即係有一個撞擊力 apply 咗你架車度。咁而嗰個車就係震住落入去你入邊所有嘅零件，嗯嗯嗯。包括你個卡士。所以一旦撞擊過有發生過意外嘅卡士，係。就算個卡士外表睇落去安然無恙、靚靚仔仔都好，呢個卡士正常都係應該要換過嘅。就算你自己用都係，嗯。係啦，因為你唔能夠保證嗱，因為卡士入邊佢有好多零件喺入邊咧，係
個設計係用嚟保護、減低個撞擊力，去 protect 你個小朋友嘅。係咪？而嗰啲係因為經過撞擊咗之後，可能入邊有一啲零件已經 crack 咗，已經係損壞咗，因為佢已經 protect 咗你嘅小朋友啦嘛。喺第一次撞擊嘅時候，係咪？係啊，但係你唔會睇到佢入邊嗰樣嘢係咪壞咗，係咪斷咗，係咪裂咗噶嘛？嗯係咪？喺咁嘅情況之下，咁佢第二次再真係有第二次撞擊嘅時候，佢就未必有一個咁大嘅 protection 可以保護到你小朋友啦。嗯咁所以咁嘅情況之下，通常我會建議，即係如果你架車真係撞過嘅，其實呢個卡 seat 就唔可以送俾任何人，嗯，即係唔好送俾人運啦。我會建係，議唔好送俾人，真係嗯，真係要 forfeit 啦，掉咗佢啦，係啦，真係要嗯即係換過一個啦，係啦。咁同埋就即係唔係，就算你啱啱買都好咯，因為佢已經完成咗佢 protect 你個小朋友嗰個責任㗎啦，係咪？就算你冇個小朋友坐喺度都好，係你撞嘅時候你冇個小朋友坐喺度都好，係，嗰個卡 seat 你唔知佢究竟入邊有冇咩損傷。咁如果等第二次佢真係再撞嘅時候，佢未必可以 full protect 你個小朋友。嗯咁所有嘅傷害就會入咗落你小朋友度，你記住，唔係呢個錢嘅問題啦，已經係你個小朋友身體接受咗呢一個受傷嘅傷害啦。到時係啦，咁所以咁嘅情況之下，就係啦，就最好冇用啦。二手嘢，嗯係啦，都因為嗰個熱嘅原因啦，即係外國人都係啦，即係好多時都拍外國啊，即係拍喺外地啊，即係露天啊咁嘅地方。咁佢哋都係 suggest 大約6年咧，嗯嗯，一個卡士就要換嘅，6年啊？ 六年6年就要換一個卡士，係啦。咁我覺得合理嘅，即係哦，你小朋友6歲，你都要係啦，即係係，係你可能你3歲，咁你咪嗰個卡士可以用到9歲嘅，咁你咪9歲換咯，係咦，咪？或者你中途覺得你有啲咩唔用得嘅，咁你就要換啦。哦，咁樣，咁所以你諗下6年就已經人哋即係外國，即係我見到啲文章啦，即係都係寫話6年就應該要正常要 renew 一個新嘅卡 seat。你諗下嗰啲9年嗰啲，即係我唔係專業人士啦，我唔夠膽 question 佢哋究竟係咪一定會冇有問題。但係我會為咗我自己個小朋友嘅安全着想，我會換一個新嘅卡 seat 俾佢咯。哦，係啊，呢樣嘢咧，其實買卡 seat 咧，除咗係安全嘅考慮，或者係唔同款嗯式嘅考慮咧，其實價嗯錢都係一個考慮嚟啊。嗯即係點解咧會有一啲成長型嘅卡 seat 係可以橫跨咁多年咧？嗯，因為本身卡 seat 個價錢就唔係平啊嘛。咁係，我哋做父母嘅就係、精打細算啊嘛，你可以用嗯多幾年喎，咁就會除翻個價錢就會平啲啦咁係樣。係，咁我又真係冇諗到，哦，原來係喎，啲膠會老化㗎喎。咁可嗯能真係係啊，譬如0至歲零，即係例如18個月係啊，前就一個卡先，跟住係啦，18去到4、5歲有一個卡先，跟住係。5歲打後，咁又有一個安全坐墊或者卡先，咁樣好似係啦，合理啲咯。即係嗰啲老化啊各樣嘢。係啦。如果你話講主要呢啲卡 seat，真係卡 seat 咧，我諗就去到8歲咯。我諗8歲可以真真正正唔係淨係 booster，真係卡 seat。咩叫卡 seat？就即係佢有個頭部保護嗰啲。你 booster 就即係你增高至啫嘛。你其實用翻正常安全嘅交通安全帶嘅啫嘛。佢個頭萬一有咩發生，佢個頭係冇 protection 嘅。係，係啊，咁所以我會覺得因為始終小朋友嘅骨骼佢哋都係冇大人咁 strong 啦，即係咁強壯啦，佢哋個 development 未咁好啦。咁喺撞擊嘅時候，有時特別你前後撞，可能就會即係都還可以啦。咁但係佢如果咁啱真係 touch 左右撞嘅時候，嗰、個安全座椅嘅 head 位嗰個左右嗰兩邊嗰個好似一個 headphone 咁樣嘅形狀，其實就係好似你搭飛機咁樣，好好地保護住你。哦。係啊，尤其是小朋友瞓覺嘅時候，係啊。嗯，咁可唔可以咁樣講咧？就係話，booster 即係嗰啲增高坐墊啦，嗯咁就適合大少少嘅小朋友咧？就跟政府嗰個規範啦，即係135cm啦。其實我覺得，因為叫做高啲，佢哋可以用到嗰樣嘢啦，嗰、個 booster 啦。咁如果太細粒，你應該咁講，唔係用歲數，應該用高度同重量嚟計咯。你個小朋友高，你個小朋友細粒又輕身，更加容易拋咗出去，又或者係嗰個安全帶更加食唔住佢，哦，因為好多窿啊嘛，即係個空間大啊嘛。咁但係如果佢大大隻隻嘅，咁佢反而會安全啲嘅，我覺得，即係我自己個人覺得，因為係嗰個接觸點啊，同埋嗰樣嘢，即係各樣嘢嘅問題啦。同埋好多時而家佢哋小朋友坐喺度，好多時我咪打斜安全帶，跟住下邊你個嗯，肚位就有打橫嘅，咁樣扣落去個安全帶度噶嘛。
即係正常安全帶係有你耳仔邊入膊頭落到去你個 pat pat 位，嗯嗯嗯，跟住就有一條打橫嘅咁樣拉過嚟，一個三角形咁樣噶嘛。好多小朋友而家咧，即係好多家長我都見到佢咁，勒住條頸啊，淨係用下邊打橫嗰條箍住佢，將佢打斜嗰條就翹咗去背脊後邊啦。係啊係啊係啊，其實好危險，其實真係好危險。我同你講，喺撞擊嘅時候，小朋友冇咗打斜嗰條帶嘅話，係成個人會好似向前飛，一飛沖天咁飛出去，嚇，係勒唔住佢㗎。係啊，咁所以因為佢哋會跣啊嘛，佢哋細粒啊嘛，佢隻腳同個腰冇咁長，去勒即係佢箍住佢。你明我意思啊？即係嗯佢哋咁細，有陣時仲翹起隻腳坐。嗯，佢哋一跣咗出嚟嘅話，其實好容易嘅咋，即細粒嘅人就係好容易跣咗出嚟咯。咁車嘅安全帶其實本身唔係 for 小朋友嘅 design 噶嘛，係，即係總之大個啲嗰啲可唔可以咁講咧？大個啲去揀卡 seat 或者 booster，即係增高坐墊啦嘅時候，其實係睇嗰個身高體重係 rather than 個歲數行先嘅。係啦，啱嘅。我自己會睇歲數先㗎，因為唔識買啊嘛。因為歲數係一個 stand 係一個點講，即係好似一個 guideline 咯。因為正常喎，即係你唔好講啦。譬如有啲歲數，譬如5歲或者唔好話5歲啦10歲會特別高嘅，有啲5歲或者10歲會特別矮嘅。咁你唔可以即係你有個 range 啊嘛。咁但係你有 exceptional case 噶嘛。你如果係咁啱係 fall in 個 middle of 個 range 嘅，咁你梗係好啦，係咪先？你就啱啦。咁但係如果唔係嘅話，咁所有嘢都係 guideline 嚟嘅啫。我覺得你唔能夠係好 absolute 話俾你聽嗰樣嘢係做到幾多嘢，就只有你自己去用所有嘅數據去 protect 你自己個小朋友咯。咁同埋等陣先，我都講埋你頭先話錢嗰樣嘢咧。其實嗱，你話以5000蚊嚟計啊，即係我覺得呢個真係安全座椅一個5000蚊安全座椅都唔平㗎啦，係咪先？即係有2、3千蚊啦，有5000蚊嘅。係啊係啊，如果我以5000蚊，我用5年嚟講係，OK，5000蚊除翻1年365係日，其實每日只係2個7係係，港紙，2個7每日一個港紙，即係等於你買粒糖啦，可能或者你搭一程叮叮係啦嘅價錢，嗯，其實就已經有5年保障你小朋友嘅安全。係啦，咁我覺得呢樣嘢唔算好貴啦。咁更加何況有啲係再平啲㗎啦，係咪先？即係可能3、4千蚊。咁即係你個價錢每日 daily 嘅價錢其實唔係好貴咯。即係大家唔好覺得5000蚊你用一次咁梗係貴啦。咁但係當你5000蚊可以用到 fully 用到你5年，而你個小朋友每日都坐緊嘅時候，其實你係好，我唔會話好划算，即係我覺得值得投資呢一嚿錢咯。係係。係啦，同埋咧，嗰啲卡士咧，其實係有優惠嘅，即係例如佢係4000零係啊，5000蚊啦。咁我嗰陣時又問個 嚇，Kara，好貴喎咁樣，跟住然之後佢就話唔係啊，你咧投注有特價，咁其實佢咧有時會係做到啊，5至7折嘅。咁我記得我自己車嗰個卡士咧就係標嚇，價5000幾蚊嘅，但係咧佢就嗯。打咗個6、7折咁樣咯。咁就係咁啱遇上一啲優惠啦。同埋有陣時咧，嗰啲優惠係咩咧？就係、當佢啱啱出咗新款，而上一個 model 咧，其實都一樣嘅，即係只不過上年先出，咁嗰個 model 就會跌價，咁可能跌千幾2000蚊㗎，嗰陣時。即係好似 iPhone 咁咯。係啦係啦，咁你就可以買上一個 model 咯。係啊係啊，我都唔係買最新 model 㗎。係啦係啦，咁我又覺得除非你好中意新個 model 嘅啫，如果唔係，通常我哋就會特別揀超級新嘅 model 嘅，除非佢有啲好特別嘅 function 係真係特別好用啦咁樣。如果唔係，通常我即係我覺得就應該係可以揀上一個 version，但係又唔係好耐，即係其實即係1年前嘅 version 嚟啫嘛，係咪先？咁你就可以去，同埋而家好網上咧好多嗰啲代購啊或者咩咧，其實你上網揾翻個 model，其實好多地方都有折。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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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啦，咁所以就變咗其實係會適合大家嘅，即係有多個選擇俾大家咁咯，係啊。係啊，我哋嗰陣時係啊，都係咁。但係呢個係要做 research 嘅，唉，我自己做咗 research 咧都冇用啦，去到坐啊、試啊、揀嘅時候都揀翻唔同唔同嘅嘢嘅。咁總之最尾咧，我哋買嘅時候咧，我都有請教個 Kara，佢就係話最緊要咧就嗰個 car seat 佢係符合一啲安全嘅標準咯，即係無係啦。論係咩款、咩顏色，咁呢樣嘢就係最重要啦。佢而家個安全標準，我講先，講翻而家安全標準先。而家安全標準咧，standard 大部分有兩種嘅，一個就係歐盟 ECE 嘅 R4404，又或者係另外一隻 ECE R129 I size 嘅。
咁呢個係最普遍嘅兩種嘅standard 嚟嘅，但係亦都有一啲其他嘅 standard 嘅。咁你可以上運輸署個網頁去 check。係啦，check 咗之後咧，因為佢有好多唔同國家嘅標準，咁只要符合嗰啲標準咧，其實喺香港用咧都係符合法例嘅。咁你即係就可以喺11月1號之後咧，就利用嗰一啲嘅標準去揀啦。你話符合安全標準啊嘛，咁如果呢啲符合安全標準，咁喺外國或者喺我哋祖國買翻嚟得唔得咧？嗱，我想講咧，安全標準咧，我唔知祖國嘅標準係乜嘢。嗱，但係祖國都有標準嘅，因為我有做過 research 嘅。咁祖國係有祖國嘅一個 standard 標準嘅，咁佢係要而家佢都係好 strict 去 apply 呢樣嘢嘅。咁所以香港都有一款喺運輸署上面，我記得係有嘅。有一行咧係如果係大陸製造嘅咧，佢都有大陸嘅嗰個 standard 可以用嘅喺香港。係嗯。啦，咁大陸都係根據一個國際標準去做嘅，係啦，咁所以呢個係符合嘅。咁只要你係想運輸署揾翻嗰個國際標準嗰個 standard 咧，跟住去上網買翻，make sure 翻嗰個係符合嗰個標準咧，你就可以 apply 喺香港噶啦。嗯，咁不如我哋喺個資訊欄嗰度有黐翻嗰條網址俾大家參考啊。好啊，好啊。歐洲嘅國際標準咧，嗱，因為我買俾我小朋友嘅兩個卡士咧，我都唔係喺香港網站買嘅，哦，係啊，你喺外國網站買㗎？我卡士係喺德國網站買嘅。哦。咁佢係因為嗰陣時平好多，我德國網站連埋稅、連埋寄運費，我都平成1000蚊港紙嗰陣時。咁所以我嗰陣時因為咁啱 Covid 啊，咁所以我冇出去試，咁樣所以就即係係啦，咁所以就變咗嗰陣時係平嘅。但係跟住我買第三個，即係我而家用緊嗰個咧，轉大型嗰個咧，我就冇再，我都有上原本諗住上翻我德國個 website 買嘅，咁但係我發覺計翻落嚟啲價錢差唔多，我就喺香港個代購網站度買嘅，跟住我上去 pick up 嘅。係啦，哦。咁都係一樣用到㗎，冇問題㗎，因為佢哋個 standard 係一樣㗎嘛。即係佢哋我買德國嗰個咧，佢個 standard 係冇話出口嘅 standard 同香港嘅 standard 唔一樣嘅，佢都係一個我唔記得 R129，我係用 R129 I size 嘅呢個國際標準去買嘅，係啦。咁所以係I size 係細啲嘅，如果我冇記錯啊，明白。係啦。I size 係slim cut 啲嘅，好似係。哦，咁各位知道要點樣去慳到錢啦。係啦，總之其實網上買卡士都冇問題嘅，只要係符合翻嗰個安全嘅標準啦。同埋正版，記住係正版，係啦，係啦，咁就係啦。已經就可以買翻嚟啦。好，跟住要講咩啊？我哋咁跟住就係繼續講，就係裝邊個位啦，卡 a 應該坐邊個位啊？其實大家我諗家長，我唔知有冇家長或者聽眾係有諗過呢個問題。哦，卡 a 我買翻嚟，我邊度有位，譬如 ISOFIX，我邊個有位咪裝邊度咯，係咪先？即係冇規定我裝邊一個位嘅喎。嗱，咁你係講得冇錯嘅，冇規定你裝邊個位嘅。但係邊一個位嘅安全程度最高咧？其實係有呢個嘅規定嘅，即係唔係規定嘅，即係有 scientific 嘅數據嘅。咁我而家講緊架私家車先啦，正常私家車就我哋而家香港係右軚啦，咁右軚就係即係嗰個位定係司機位啦，就唔使講啦。咁啊副座駕就係左邊位啦，即係前座嘅左邊位啦。咁後邊就有3個位啦，係咪？左中右後邊，即係而家講緊嘅全部都係向住司機個方向睇。咁而家真係有4個位俾你揀啦。咁你覺得即係如果你裝一個安全座椅，咁你會裝喺即係你覺得邊個安全座位先係最安全咧？我估下先，左邊就好似你揸緊車咁樣。嗱，你司機本能嘅反應，如果有咩事故咧，就應該係有自然反應噶嘛。咁應該係咧會將個軚盤向右嘅，啱唔啱啊？即係邊個位置係最啱咧？嗱，你自然反應就應該係會向左右啦，係咪咧？嗯，睇下你撞邊度咯，即係睇你個車係要避啲乜嘢咯，係咯，係啊，你可以咁講嘅係。係。應該咁講啦，無論係任何嘅意外啦，即係其實所有嘢都係本能反應嘅。咁好似你譬如揸車啦，咁如果你見到你前邊有車，咁你撞埋嚟，或者你睇你左線右線咯。譬如你左線有車駛埋嚟，你就轉右啦，係咪？你要轉右軚啦，係咪？咁你右線有車，咁咪泊埋你度，你嘅軚就會轉左啦，好正常啦，係咪先？係啦，咁但係任何以呢個嘅 scientific 我都係睇 articles 嘅啫，即係佢話任何嘅人嘅本能反應都一定係 protect 自己嘅，啱唔啱先？即係佢無論轉左定轉後，佢嗰個
危險應該係離開佢最遠嘅地方，啱唔啱先？係係，啱啊啱啊。係啦，即係你唔會向你個危險駛向個危險方向噶嘛，你一定係駛離開你危險嘅方向噶嘛，啱唔啱先？咁唔會係向嗰個方向撞到自己咁解咯？係啦，咁所以咧，你個軚嘅無論擰左定擰右，首先要決定嘅就係嗰件事或者嗰個意外喺你望到嘅時候，究竟係喺邊個方向嚟啦？前前後左右都有啦，係咪？咁另外就係當嗰件事 impact 即係有撞擊你嘅時候，你一定係會做一個自然嘅動作去遠離你嗰個危險嘅 point 啦，啱唔啱先？咁所以咧，司機位一定 suppose 係安全嘅，所以司機位後邊卡 a 位，即係嗰個座位咧，係因為係近住司機，所以佢個左右方向應該係最安全嘅喺架車上面。以乘客嘅角度嚟講嗯，OK？係啦，咁但係咧，before 嗯，呢一樣嘢之前咧，因為而家我哋講緊卡 a 啊嘛，即係譬如嗱，我哋前座，咁你諗下啦，嗱，其實而家有5個座位，就係前邊2個座位都係近住兩道門嘅，係咪？係啊係啊係啊，後邊左右2個座位都係近住兩道門，得一個座位係中間位，後座中間位係係最遠離所有嘅門，門同窗，因為佢係啱啱喺架車嘅正中間，係。係咪？除非你嗰個意外係由天空降落嚟啦，係咪先？否則你架車係圍住中間嗰個位一個 circle 咁樣噶嘛，即係一個圈橢圓形啦。咁但係中間可以裝到卡 a 嘅咩？所以我咪就係話啦，嗱，如果你想其實最安全嘅乘客座位，我哋唔好淨係講卡先，乘客座位最安全係後排中間位。哦，咁所以咧，正常咧，如果係裝卡 a 咧，可以裝嘅話咧，係會裝喺後排中間位嘅，因為都最唔阻住小朋友左右兩邊度門開嚟上車。哦，如果你小朋友有個卡 a 中間，咁佢咪唔會，佢即係左右兩邊都可以坐其他人咯，係咪先？唔會阻住人哋開門咯，亦都唔阻人落車咯，因為你個 B B 係可以喺左右兩邊是打一個位抱起佢噶嘛，係咪？係係係係係，或者個小朋友。咁但係因為咧好多時就係話啦，而家香港嘅即車未去到 develop 到佢中間位都有 ISOFIX，但係因為你嘅中間位係有即係有 seatbelt 噶嘛，所以其實你係可以用 seatbelt 去安裝你嘅安全座椅喺中間嘅，seat belt 嘅安全座椅係咪即係增高坐墊唔啊？係增高。你譬如好，你或者你嗰個都可以用安全帶去裝㗎。哦哦，咁樣，但係你裝喺中間個位啫嘛，一樣嘅裝法㗎，因為你個安全帶無論你喺邊個位都係用嗰條安全帶去裝總之就嘅啫嘛，係用到係咪？安全帶嘅卡 a 啦。係啦，哦，私家車我首先講咗第一個最安全嘅位置就係後排中間位，第二個最安全位置就係頭先因為基於你個人嘅自我保護嗰個反應啦，就係司機位後邊嘅座位，即係嘅後排嘅嗯，座位嗰個就係第二個安全地方。跟住而至於左手邊即係副座駕同埋後邊咧，係應該後排嘅嗰個後排左邊咧係第3安全位嚟嘅。嗯，係啦，而第4個安全位咧就係因為輔助架，因為佢有前面嘅擋風玻璃啦，左邊嘅玻璃同埋係有其他嘅 impact 啦，係啦，同埋有 airbag 啦。其實後座都有 airbag 嘅，不過即係你要撞喺側邊撞先至會彈出嚟。嗯，咁另外就一樣嘢嗱，而家講咗呢即係司機位啦，咁所以我裝咧，因為我要負責。即係我後排冇，我嗰個係 ISOFIX 嘅，冇得安全帶裝嘅，咁所以我就裝咗喺我個司機位嘅後邊，係啦。咁亦都有好多人要考量嘅就係話，你咁樣你落唔落到車咧？即係你自己泊個停車場，究竟可唔可以做到呢樣嘢咧？你話即係都有好多考量嘅。咁另外就係啦，我盡量即係覺得大家我唔 suggest 大家將個小朋友嘅卡士裝喺個輔助駕位嘅。係咪有 airbag 啊？係啦，呢個 airbag 係為咗成人而設計嘅，即係你成人個 ribs 我哋嘅有一定嘅硬度啦，我哋啲骨頭都硬過小朋友啦，係咪先？你記住安全 airbag，佢唔係慢慢好似吹氣球咁出嚟嘅，佢係爆出嚟嘅，佢係一個好似爆炸性 emit 咗個火，一爆開佢爆出嚟嘅一個氣囊嚟嘅。嗯，而嗰個速度同力量係相等於一架車嘅時速200至300公里，但係喺一秒內彈出嚟。哇，咁犀利㗎？咁佢係 for 成人嘅高度身高體，你諗下成人我哋係最低限度一米5啦，係咪先？係，1米5，咁佢彈出嚟就會喺我頭，即係可能個面、鼻同埋嗰個心口中間個位，大約呢個位出嚟啦，係啊係啊，係咪先？咁但係你小朋友
佢坐咗喺前座嘅時候，無論有冇卡士都好啊，其實佢就係啱啱喺正佢個頭位度，嗯，直頭係小朋友個頭，成個頭。咁佢一個咁大衝擊力200至300公里嘅 airbag 彈咗出嚟，嗯嗯嗯，彈到佢塊面度，佢其實好多時係窒息死啦，佢面部嘅骨骼受創傷，導致嚴重嘅傷害啦，係，係啦，咁airbag 爆出嚟受傷嘅反而係大過你撞車嗰個 impact，尤其是 rear face 啦，即係我話向後邊望嘅卡 a 啦。如果你真係冇嗯，即係冇逼不得已一定要裝喺個副座駕位咧，就必須要熄咗你副座駕嘅嗰個安全 airbag。係，嗰個 function，而家所有大部分車都有得熄㗎啦，已經。如果你唔識熄嘅話咧，必須要問翻你個原廠或者問翻你相關嘅人啦，即係點樣去熄咗你個 airbag。嗯，如果唔係，萬一有咩事嘅時候，小朋友你諗下，佢已經係倒轉頭，佢個頭係向住前邊，即係啱啱喺 airbag 個位，嗯，咁近 airbag 個位，用200-300公里彈佢出嚟，佢基本上係成個好似彈床咁樣彈咗佢去後邊嘅。再加上你有玻璃有成有所有嘢咧，嗯。其實我想講基本上係好嚴重嘅傷害嚟。明白明白，哇！我哋今日呢個節目真係非常之豐富。本身我諗住係快閃講呢，係係啊，最近有好多朋友都有係啦，呢個 concern 啊，因為條法例就嚟生效啦嘛。咁係啊，咁本身諗住我哋兩個快閃講呢，都講咗個半鐘啊。咁係啦，內容真係非常之豐富啊。我哋係咪完㗎啦？好，咁啊，再講多一樣少少嘅嘢啦，臨尾完啦。咁但係咧就提一提大家啦，即係呢條法例就係違例者咧最高，即係而家新嗰條法例啦。違例者咧係有定額230蚊嘅罰款，或者係如果嚴重嘅話咧，就會交還法庭咧，就可能最高罰款係2000蚊嘅。咁所以咧即係呢個都係最後俾大家嘅資訊啦。好啦，咁我哋今集嘅時間就嚟到呢度啦，咁我哋希望下一集同大家分享啦，好啦，拜拜拜。拜。